大家好，我係 Wing。今次拍片嘅主題咧就係 Expect 嘅 AM1S， 咁係一部我設計嘅 AT1 嘅 M 車版本。咁想同大家分享同研究咧，究竟像真同埋速度咧係可唔可以共存嘅呢？ M 車傳統咧有3個尺寸：210mm、225mm 同埋239mm。咁而 AM1 開合嘅情況咧就係225嘅軸距。咁今次用嘅 ABC Hobby City 車殼咧，咁就係210嘅軸距，咁所以我直接升級咗 Suzumo 嘅 SSG 底板，同埋 Expect 210mm 嘅碳直軸。Expect 都有推出210mm 嘅底板套裝嘅，裏邊亦都有210mm嘅碳軸。咁但係我比較喜歡一台軸車係用 SSG 嘅碳纖維。咁喺軸車最輝煌嘅年代，我接觸過咧係 Yokomo 嘅 SD SSG 版本。咁第一次見到 SSG 碳纖底板嘅出現咧，咁我印象係非常深刻。咁喺我腦海中咧，軸車係應該配 SSG 嘅碳纖維嘅。玩 M 車咧，我比較中意像真向嘅。咁如果玩快車嘅，我玩大車得啦，我唔需要整細咗部車就玩翻快車啦。咁因為有玩像真 M 車呢個諗法咧，咁我亦都喺 YR 度設計咗一套咧 M 車用嘅 brake 碟系統嘅裝飾。咁 Expect 系列嘅 XM1 咧都同樣啱用嘅。咁特別留意咧，呢套 brake 碟裝飾咧，咁駁骨拎就可以直上嘅，直接裝入去。咁但係如果你係用口骨拎咧，咁就可能要自己加工一下先至裝到啦。我落灣仔橋底之前嘅起始設定，咁就係用 Expect 嘅30度膠胎。咁但係由於呢套胎咧都有啲歷史㗎啦，咁應該買唔翻嘅。咁而家市面上嘅膠胎咧，咁每逢我哋啲供應商嗰啲物料轉咗咧，我哋都會有個新 number 嘅。咁所以而家嘅30度胎就未必等於我呢套30度胎。但係我估計喺灣仔橋底呢個冇太陽嘅地方，咁同埋依家呢個3月份嘅時間，咁就唔係好熱。咁咧，我覺得啲中溫胎咧就會比較適合嘅。咁樣買翻啲中溫嘅胎，咁佢高溫胎就硬身啲嘅，咁中溫胎軟身啲嘅。咁我覺得就可以試試。咁如果師兄知道用咩胎咧，下邊留言話俾我知啊。咁胎水方面咧，我今次就用咗黃色嘅 V3 同埋黑色嘅 V3。跟車嘅彈簧啊、油壓油啊，同埋油壓筒都係用翻膠嘅。咁油壓油啊用翻450 CST 就係跟車嘅，彈弓亦都係跟翻粉紅色。咁喺動力方面咧，我就為咗方便同埋抵玩啲，咁樣行緊 Tamiya 嘅23T 摩打，咁同埋 Hobbywing 嘅1060電變有刷電變。咁啊簡簡單單，但係又有唔錯嘅車速。咁差速油咧就係5000 CST， 亦都係跟車嘅油嚟嘅。咁 Gear Ratio 咧就用翻原裝嘅大減齒 94T 搭呢個39嘅摩打齒。咁去到最終嗰個齒輪比咧係5.67:1嘅。咁啊保留翻全車嘅膠波箱啦、膠臂馬啦，呢啲唔喐噶啦。咁盡量以原裝為原則，咁以少啲嘅錢就去玩到呢部車。咁雖然唔係咁，但係因為改咗210 kit 呢套底板咧，都用多咗錢嘅。咁但係冇辦法，因為想玩210嘅 M 車，咁所以就升級咗呢套底板。咁但係啲膠波箱啊、臂馬啦就唔好喐啦，用翻原裝。咁基於呢個設定咧，咁落灣仔橋底去玩啦。今次咧就嚟到灣仔橋底個遙控車場去測試我呢部改咗短陣210 kit 嘅 AM1 車架啦。咁嗰個灣仔橋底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好有歷史嘅遙控車場嚟嘅。咁咧就應該有20幾年㗎啦。咁曾經咧因為起鐵路嘅原因咧，佢係拆咗㗎喎。咁咧有興趣嘅可以睇翻我之前有介紹過嘅影片，佢嘅重置過程。今日晏晝大概3、4點左右，都有其他車喺度行嘅，咁亦都有啲1:12嘅海綿胎。咁而我呢部車呢，就係全原裝嘅彈弓，頭尾都係粉紅色嘅彈弓。咁 roll bar 就未裝嘅，Bone Steering戒指就冇裝。呢排電個感覺呢，就係架車嗰個迴旋嗰個圈夠細，咁亦都係有下一排電會去換彈弓去改善嘅。
咁因為原裝嘅彈弓都唔係特別遠，咁呢個場呢亦都唔係太大呢，車速唔高。咁我希望呢車頭換遠一級彈弓，咁希望佢可以嗰個入彎嗰陣時個轉向個指向會多啲。第二排電啱啱換咗遠一級嘅彈弓，車頭行 Express 嘅銀色彈弓，咁個指向係有分別嘅。咁但係呢，我都覺得可以再整得好少少，再整轉多啲嘅。但係呢一轉已經係我今日嘅最後一排電啦，咁我就落去唔係好長嘅時間，咁啊留翻另一日再去調整啦。轉眼間就嚟到另一日啦。咁咧上次咧，我覺得架車仲可以再整好啲嘅。咁咧上次我覺得架車係易揸嘅，但我想再整佢個轉向多啲。咁咧受於咧，因為我目的咧係想玩架膠車，咁啊改最少嘅嘢。咁咧原裝嗰啲臂馬就唔喐啦，因為佢金屬貴啊嘛。咁咧如果臂馬唔喐咧，咁你就控制唔到個 toe in 角度啦。咁我唯有就喺啲其他地方着手啦。咁係換喺彈弓啊、油壓擺位咁樣去着手嘅。咁咧我車頭咧就換遠咗彈弓嘅，試下用嗰啲肥仔彈弓。咁後邊油壓咧都成支移入咗嘅。咁咧頭尾都希望佢行翻輕啲油壓嘅，因為呢個場個車速比較慢，咁啊可以行翻輕少少，希望佢嗰個 roll 多啲，咁樣呢架車就會反應多啲啦。咁另外呢 roll bar 你見我裝咗上去啦，其實我就冇用到嘅，我只係備用嘅啫。咁呢度見到呢係冇連接住嘅。咁啊主要係換咗啲彈弓油壓擺位試咗先啦。咁今日呢禮拜五嘅2點鐘。咁啊冇乜人玩，咁啊希望個找着力都唔好太差啦。如果唔係個測試就唔準確啦。今轉咧換咗酒桶型彈弓，咁同傳統嘅直身彈弓嗰個硬度上嘅分別咧，就係個酒桶彈弓頭段會軟綿綿啲嘅。咁加上我換咗 Bone Steering 嘅3mm 介質咧，咁轉向係多咗嘅比起上一次，但係咧車尾個彈弓都仍然係偏硬嘅，咁啊令到個車尾偏向穩定咧。咁但係咧呢個就係比較容易揸嘅喎，但係咁細個場咧，咁我就希望佢轉啲啦。啱啱我轉揸過有少少改善嘅，咁咧我就想再激進啲，咁啊試下咧車尾都係用呢個酒桶型彈弓，咁啊希望個車尾咧再輕啲。咁而家個尾咧就嗱，如果頭尾對比嚟講咧，個尾係硬過頭，我覺得太多啊，相差太遠啊。咁所以我想頭尾嗰個硬度接近翻啲，就希望佢嗰個動態咧多翻少少嘅。咁我由 Express 粉紅色嘅彈弓換酒桶型嘅彈弓，記得度翻車高。咁我而家係行5mm 車高嘅，咁啊頭尾而家好接近啦。咁我車尾咧硬多少少，我覺得比較好。正常因為正常嘅車都係車尾硬啲嘅。好，咁咧今次我就想試下裝翻個尾 roll bar 去測試。咁希望我開油會定少少，唔好太側。咁車頭因為用咗肥仔彈弓咧，咁啊有啲撞啊，咁啊車頭啊冇用防傾桿啦。今轉咧車尾都換咗個酒桶彈弓，咁成架車嗰個動作咧就我覺得係順咗嘅，成架車會踎入隻彎度，咁嗰個車嗰個圈咧行出嚟嗰個圈都細咗嘅，咁我就幾滿意呢一轉。不過可惜我個 cam 就打側咗，咁啊睇少嗰啲角度，咁但係都見到佢行出嚟都唔錯啊！
咁啱啱咧，我覺得個改善大咗好多嘅，但係我唔確定係咪個 roll bar 會影響咁多，因為可能頭先我有磨過條尾胎，咁咧我試下反覆測試，拆走條尾 roll bar 先。因為裝尾 roll bar 嗰陣時，發覺嗰個力度好輕嘅啫喎，究竟有冇影響呢？咁樣所以做咗個 AB 嘅測試。咁今轉呢，就係冇裝 roll bar 嘅。咁我感覺架車係有少少難捉摸嘅，嗰個反應唔係好穩定㗎。今轉呢，我就裝翻條尾 roll bar，去再反覆測試嘅。咁裝翻尾 roll bar 之後呢一轉呢，我就真係覺得架車易捉咗嘅喎，因為你睇翻佢每一圈都行出嚟嘅線都差唔多。咁但係咪因為 roll bar 影響啊，定係場地變化咗啊，定係心理作用啊，定係我搽胎水嘅手勢唔同咗呢？咁我覺得 roll bar 呢樣嘢呢，就係寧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無嘅。咁你見大家都係標準裝備咁樣啦，咁你裝咗就安心啲就有用㗎啦。不過你冇 roll bar 呢，亦都唔會行唔到。大家又有啲咩睇法呢？對 roll bar 又有啲咩感覺呢？歡迎喺下邊留言同大家分享下。咁依家行緊嘅 AM1S 呢，仍然係保持住全膠波箱同埋膠臂馬，臂馬就係車尾3度 toe in，亦都冇改變過嘅。啱啱行完一轉翻嚟啦，咁我最後都係決定會用翻尾 roll bar 嘅，因為咧嗰個安定感會強好多嘅。開油嗰陣時候，咁雖然見到嗰條鋼線好似冇乜力咁樣啦，但係咧的確行出嚟嗰陣時個安定感強啲嘅。咁我等我翻去掃翻乾淨架車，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咁車尾嘅油壓窿呢，就係由下邊數上嚟嘅第2個，咁而車頭呢，亦都係由下邊數上嚟嘅第2個。咁依家車尾個車高呢，大約係5mm，多少少5.2。咁車尾個 drop 呢，大概係咁多。咁車頭嘅車高呢，都係5mm嘅。咁車頭咧都係有少少 drop 嘅。咁今段影片呢，目的就係想分享俾大家我點樣去玩呢部210mm 嘅 AM1S。咁又完全唔係教學嚟嘅，咁就純粹係一齊去試一啲新嘢，去改一啲設定。咁有啲唔同嘅效果，咁盡量想拍翻出嚟俾大家一齊去研究，咁亦都一齊進步，咁亦都係想留一個記錄喺度俾大家參考下 AM1S。如果你冇頭緒點樣整呢，你可以參考下我呢一個設定，咁落去灣仔橋底，然後再用自己嘅方法去微調或者去大改。咁樣去玩就冇咁無助啦。片段嚟到呢度，中意呢段影片嘅咧，歡迎訂閱我嘅頻道。呢排咧都會拍翻多啲 RC 嘅影片。咁因為我呢個頻道咧唔單止出 RC 影片嘅，我有興趣嘅玩嘅嘢咧都有機會會拍片嘅。拜拜。